未瞓啊？翻嚟啦，攰唔攰啊？你幫我揾到嘅上交公司謠言嘅事，你搞清楚未啊？仲未揾到莊玲，阿良已經派人去揾佢。我唔信莊玲會咁樣做，佢就快同萬青成親，佢唔會唔翻嚟。係嘅，莊玲對萬青咁好，佢係唔會抌低佢唔理嘅。接俾邊個嘅？係積俾天柱嘅。你仲記唔記得上年秋天嗰陣，我哋去騎馬，個傻仔啊都唔知幾開心啊！佢話騎馬嗰陣啲風吹埋塊面度好凍，所以我就提早幫佢織條頸巾。今年秋天我哋再去，佢就唔會再怕凍啦。而家先至係春天，就諗到秋天嘅事啦。悠然，你可唔可以應承我，今年秋天我哋一家人一齊再去騎馬？自從喺礦場翻嚟，呢個家發生咗好多事，過去嘅嘢我都唔想再提啦。我只係希望從今以後唔好再有咩變化。橡膠公司賺嘅錢再多，對阿良嚟講都唔及一個家。就算係到咗最後一日，只要有呢個家喺度，佢乜嘢都唔會再計較噶啦。有好多事唔係人可以控制嘅，如果要變，佢始終都會變。係你嘅永遠都係屬於你。悠然，咁你會唔會帶我同天柱去騎馬？姑爺，小姐，姑爺啊，有人託我交呢封信俾你啊，佢叫你即刻睇喎。咩事啊？係生意上嘅事，我要即刻去處理。早啲瞓。我心裏面嘅嗰段記憶，早已經隨住時間慢慢消失。係咪真係你？我仲以為喺記憶度嘅嗰個陌生女人唔會再出現。你知唔知？咁多年，會唔會自己嘅一個心早已經冷卻？但係我每一晚瞓唔着嘅時候，我又翻到去8年前嘅嗰個夜晚，紅色嘅絲巾蒙住咗雙眼，蒙住咗真相，但係蒙唔住我渴望見你嘅心。
我心裏邊蒙住嘅紅絲巾，而家又再喺你面前出現。我每一次想向你表白，想見一見你個樣，你嘅聲音，你嘅呼吸，想你知道喺世上仲有同你一樣孤獨嘅人喺度默默等待，喺度靜靜尋找。對唔住，如果真係你就話我知，我要聽你話我知，你明白？我唔明白，我唔知你點可以同我講對唔住。你講個故事，你講嗰個人，我根本唔知你喺度講緊啲乜嘢。你明白我而家講嘅每個字每句說話？呢啲嘢我曾經同你講過，就算嗰個人唔係你，但係我冇辦法忘記嗰一刻，同嗰陣嘅狂喜同激動。我好想令時間可以停住，就算係一段短短嘅擁抱，俾我有機會同你講聲對唔住。你明唔明白？講咗又可以點？就算俾你見到，咁又可以點？睇嚟我枉做好人啊！如果你真係想做好人，咁不如放咗我同柔然啦。至於啲錢，多謝啦，我受唔起。我而家好期待聽日快啲嚟到。當我合埋對眼，第一個出現喺我面前嘅景象，係你踩住單車衝過嚟我度，仲差啲撞到我添。我一擘開眼，已經見到你企喺我面前。我傻傻咁對住你笑，笑得好幸福，笑得好滿足。如果我再用單車撞到你，你會唔會帶我返屋企啊？我喜歡住喺見到日出嘅地方，每朝睇到太陽
由橙色變做黃色。我會用屋前面嘅菜同埋我哋親手種嘅大米煮早餐俾你食。天就快光，我只係想你記住，等到白蘭花再開嘅季節，我一定會再返嚟，沿住小路，沿住木屋，自由嘅風吹嚟芬芳撲鼻嘅花香。我唔使再講對唔住，因為我會攞住一紮好大好大嘅白蘭花，企喺你嘅面前。我要令你明白，我愛你。係咪因為咁，所以我唔再怕黑呢？心裏邊好似點起一盞燈。柔然，你知唔知啊？呢盞燈其實係你遺留俾我嘅夢想。我真係好想將過去嘅一切都收起佢。你騎住單車載住我哋出一次遠門，去一個好遠好遠嘅地方。你放心，秀督，我唔會俾人帶走天柱噶。一個背叛你2次嘅男人，你唔值得為佢流一點眼淚噶。總之，阿娘會俾佢2個好過噶。賤人！你呢咁嘅女人，統統都係賤貨，個個都不知廉恥，不守婦道，淨係識得勾三搭四。我打死你，康權！你死啊！死啊！你死啊！嬲成咁樣，大爺係咪有心要顯下馬威啊？出死啊！死啊！估唔到姑爺咁大膽，真冤孽啊！死啊！你死啊！你死啊！死啊！你死啊！你個賤貨！賤人！你死啊！夠啦！大伯爺，如果重手打死佢2個，盞整污糟我哋孫家嘅啫。家門不幸，出咗你哋奸夫淫婦，我係當家，我責無旁貸。沈柔然仲係一力主張你入罪孫家嘅，我真係對唔住孫家嘅列祖列宗啊！日日都係呢個不知感恩圖報嘅沈柔然啊！入山不怕傷人，最怕人情就2面刀。平時見你唔聲唔聲，仲以為你安分守己，點知你係反骨仔？你以為你自己係咩啊？想3妻4妾啊？你係孫家娶翻嚟嘅人啊！你要3從4德啊！孫家買你翻嚟，就想你幫孫家繼後香燈，唔係俾你亂搞嘅。你以為幫孫家生多個仔好巴閉咩？二嫂，天柱啊，只係最緊要。呢2個咁嘅外姓人，要唔要就罷州？自作孽不可活，我經要講過，對唔住我哋孫家嘅人，一定冇好結果㗎。就算佢係一條蛀蟲，
我都唔會放過食得我孫家飯嘅，應該要心知肚明。萬青，萬青，萬青，點解佢哋會咁對你？孫二奶奶，天地良心，我相信我女萬青絕對唔會做出咁嘅事。你放過佢，我求你放過佢。阮老先生，枉你含書識物啊！竟然教出個咁嘅女，你仲有面向我求情嘅？孫二奶奶，你係最明白事理嘅人，唔到你咁都唔相信我女萬青咩？好，我希望你俾個機會佢解釋下。人嚟拉佢出去，俾個機會佢解釋，你俾個機會佢解釋啊！你幫我啦，孫二奶奶，你幫我萬青啊！孫家今日家門不幸，出咗一對咁嘅奸夫淫婦，唉，世風日下，人心不古啊！為咗糾正歪風，為咗證明我哋孫家嚴守禮法，熟知倫常綱紀，今日我哋孫家就要執行家法。將呢一對狗男女浸豬籠，以正世道人心。浸死佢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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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莊大哥，孫家已經帶佢哋兩個去河邊，準備掟佢哋落河啊！點樣救佢哋啊？唔使咁急啊！浸死佢哋！浸死佢哋！動手！停手！放出佢哋兩個！秀東，你做咩啊？我叫咗你唔好嚟噶噃。我啱啱想問你啊，你點解唔叫我嚟啊？唔通你想佢哋兩個死得咁簡單啊？秀東，你又想搞咩鬼啊？我唔係想搞鬼，俾佢哋兩個死埋一齊太益佢哋啦。就算係死，我都唔俾佢哋死喺六合鎮。誒，秀東講得啱噃，俾呢兩個污糟邋遢嘅嘢撞喺六合鎮，影響我哋孫家運勢噶。秀東，你唔好再講啦，放咗佢哋啊！你哋知唔知佢哋兩個對我做過啲乜嘢啊？8年嚟，我辛辛苦苦養大個仔，身體度居然一滴我嘅血都冇。而家孫家唔會再幫你哋養呢個葉種啊！呢個葉種還翻俾你哋。阿媽，哎呀，天柱，你行開！天柱唔係孫家嘅骨肉啊，點解會咁噶？點解會咁噶？你係呃！哎呀，大老爺，大老爺啊！哎呀，二奶奶，二奶奶啊，二奶奶，胡叔，快啲送大伯爺翻去先。知道。二奶奶，捉佢哋過嚟。
秀東，你奶奶，二奶奶你冇有事啊？二奶奶啊！唔好嘈啊！英姑，帶阿娘翻去。小姐，阿媽，阿爹，還俾你。莊大哥，估唔到俾個女人捷足先登啊！莊大哥，仲使唔使跟住佢啊？佢哋兩個冇事啊。志德，阿哥，阿哥，你哋點解？帶天柱入房瞓先啦。翻嚟，阿哥啊，發生咩事啊？我已經離開孫家，你而家去揾四叔公同13叔過嚟，我有嘢要同佢哋講。吓？快啲去。哦。真係100歲唔死啊，都有故仔聽。啊，阮文清，你又係嘅，呢件事你知先過佢噶嘛？點解你唔一早偷地拉佢走咧？咁咪唔會發生呢件事咯。唉，老四啊，而家都冇事啦，咪算咯，總算個天開眼啦。個天開眼啊，就唔會搞到咁嘅事出嚟啦。喂，唔好鬧個天啊！喂，你哋講開我先至講啫喎，一日都係呢個孫二奶奶。搞到借胎生地咁折墮嘅嘢都諗得出。阿四叔公啊，呢樣嘢你頭先鬧過噶啦。係咩？唉，呢件事啊咁巧咧啊，悠然啊講咗成晚先講得完啊！我記鬼得邊啲嘢鬧過，邊啲嘢未鬧過咩？咁啊係啊，件事咁複雜，悠然把口又係嘅，密實到死。係咯，連我都唔講得。對唔住，呢次翻嚟。我想劉萬清喺度，可唔可以？梗係可以啦！如果邊個趕佢走嘅，就嚟揾我四叔公。好嘢，阿哥以後可以留翻低，阮姑娘咧都可以同我哋一齊住啦。多謝四叔公，多謝13叔。至於其他村民，唔知佢哋會點諗？哎呀，你放心啦，其他村民我同佢交代噶啦。阮姑娘，你唔好見我哋耕田佬滿腳牛屎唔識字啊！我哋比孫家啲人啊，更加識得通情達理啊！係啦，你一於安心留低喺度，我揾人啊接你一爹過嚟。多謝四叔公，多謝13叔。不過諗下，老四啊，嗰個孫二奶奶咧，我諗唔會咁好死嘅。你驚咩？咩風浪我哋未見過啊！佢嚟啊，我同佢搏命啊！總之孫家咧就冇個好人嘅。不過今次係秀東放我哋走。阮姑娘，其實你又唔使咁唔安樂嘅。其實呢件事搞到咁嘅地步，好難講邊個啱邊個錯。一切都係整定嘅。況且呢7年你都受盡苦頭啦，而家咪苦盡甘來咯。今次輪到嗰個孫小姐捱翻下啦。我成日都話㗎，人生嘅嘢咧冇十全十美嘅，就好似月光咁，有時圓，有時又彎。13，你講唔道理未啊？
咁係啊嘛，咁唔通你唔同情秀東嘅咩？話晒爛過床頭都係柔然老婆。你仲講？我個個都同情，人心係肉做嘅咋？咧，柔然我有同情，萬青我有同情，秀東我有同情，尤其是嗰個孫姨奶奶，我更加同情佢。佢雖然咧諗就諗埋一邊咋，但凡諗埋一邊嘢嘅人咧，我更加要同情佢，因為將來啊，佢都係自作自受嘅啫。人咧就要向前望，而家最緊要啊，就係做翻啲正經事。仲有嘢要做咩？同阿柔然啊，回復翻姓沈啊！你老懵咗啊？